意啊，將我老公嘅仔放去屋企喎。咁我當時仲煲住湯啊嘛。咩當時啫？我唔知你講乜嘢。哎呀，係咁嘅，我就同我老公係二婚嘅，就係嗰時有次咧，我粗心大意將我老公嘅仔啊放去屋企嗰度咯，然後我煲住湯，我都要叫佢記得熄火㗎，冇諗到佢瞓着咗喎，冇閂火，咁係着咗火定係點樣啊？着咗火定係一氧化碳中毒啊？就一湯咯，佢冇熄噶嘛，咁一湯都漏出嚟咯，整到一火頭都熄咗，然後就一氧化碳中毒。唔係啊，姐姐，咁我問你啊，我問你一個問題啊，你個小朋友有幾大？7歲咯。你咁佢哋講，我平時都要教佢嘅，就話呢啲咁我都要同佢講，我出去嗰時我同佢講要記得熄火，佢平時都識㗎。咁當時好彩佢家姐咯，過嚟見到，咁及時送醫院，咁依家都冇咩大礙啦。小燕姐姐，我老公啊，依家仲唔原諒我喎，仲話要同我離婚啊！我依家又有咗2個幾月啦，我都唔想打咗一細蚊仔。小燕姐姐，你都知啦，我係疏忽咗，但都唔至於話同我離婚係咪？咁啊，咁你話咁嗰個仔唔係你個仔嚟嘅，係你老公個仔係咪？係啊，我同我老公都係二婚嘅，我老公就有一個仔。小燕姐姐，我同你講啊，依家後媽真係好難做噶。小燕姐姐，我知道佢屋企一直都針對我噶，邊個針對你啊？特別出咗呢件事啊，佢家姐肯定會煽風點火咁樣咯。煽風點火啊？點解佢家姐會煽風點火啊？其實我想問下。咁出咗平時佢都會去我老公面前講我唔好嘅，咁出咗呢件事啊，佢肯定要講我。點解咧？咁本來我都已經認錯啊嘛。唔係啊，我問下你啊，你同佢家姐一直都唔啱嘅咩？係啊，咁點解唔啱咧？我老公屋企人啊，一直都針對我嘅。點解會針對你嘅咧？娶個老婆翻嚟針對嘅咩？咁我都唔知道我做咩佢哋唔中意咯，我點知佢哋喎？咁我本嚟都認咗錯啫嘛，我都有咗，我老公都心軟噶，但我老公依家話要同我講，叫我落咗10蚊仔，然後同我離婚喎。咁你話係咪佢家姐去嗰度煽風點火啊？你好啊，我叫你女你幫我女買呢個460嘅梁仔，你關注佢，我記得你啊。咁如果係你係咪2+1上位啊？吓？你係咪做你係咪2+1上位啊？你講咩2+1上位啊？小燕姐姐，我同我老公攞證噶。算啦，你聽唔明嘅。咁然之後咧？然之後點啊？咁而家就話一定要同你分手。小燕姐姐，我同你講，係啊，我老公啊，依家為咗呢件事話要同我離婚喎。小燕姐姐，我同你講，我哋先結婚1年啫嘛，我哋都係二婚嘅話，依家又話離婚啊，傳出去咪好失禮人咩？人哋會點講喎？小燕，唔係啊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。你結咗婚1年嘅？咁係真係有啲影響嘅，但係你要諗下喎，你要自我檢討下喎，姐姐，因為你對住一個小朋友，你帶小朋友，你哋係要負責任嘅喎。咁點解要俾你帶呢？就係因為人哋放心你啊，人哋覺得你係佢老婆，你係適合佢做到佢個仔嘅媽媽，人哋先至放心俾你個仔俾個仔你帶嘅啫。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你哋帶有冇人做後媽嘅？你會唔會咁樣去留低個小朋友，然之後自己煲湯走咗出去嘅？小燕姐姐，我都知道我當時係疏忽。你好啊，冰美啊。小燕。